出去啦！唔想見到你啊！你以後唔好嚟啦！我家姐表明態度話唔中意你啦，你唔好嚟啦！嗱呢段時間咧，我家姐個前夫咧就日日走嚟我哋公司呢度纏住佢，已經有成2個月啦。唉，我咧又比較忙，唔得閒理佢哋。但係咧，我每日一嚟到公司睇到佢口黑面嘅喺度，我真係好鬼心煩。所以今日決定咧揾佢哋咧當面傾一傾，睇佢哋兩個究竟有咩諗法啊！喂，我聽你知先，係咪？點啫？你兩個依家究竟係點樣啫？有咩點我同佢冇嘢好講喎。咁你日日走嚟我哋公司做咩啊？佢係咁啊，死口面暈。咁你依家冇嘢做啦咩？冇工作啦咩？有啊，有工作你唔去上班，你走過嚟做咩？日日走過嚟，嚇？佢話跟我做短視頻做直播。咁你接唔接受佢先？我接受咩啊？哇！黑咗上2日假，我叫佢幫我做2日工，佢就話唔想做啦，唔想學啦。咁你日日黐住喺度都唔係辦法㗎，你屋企唔使理嘅咩？佢想入嚟做老細。做老細喎，你講乜嘢啊？要做老細，你自己出去做創業咯。嚟我哋公司日日黐住咩意思啊？唔理佢啊嘛，佢話佢走啦。咁你係咩諗法咯？你出聲先得㗎，日日黐住喺度，喺邊度食飯啦？喺我哋公司食。佢自己食嘅。自己食自己住。你喺呢邊租咗屋係咪？唔知佢。係。你租屋就日日嚟呢度黐住我家姐，你想要同佢好翻，係咪要復合你兩個？冇可能，我冇可能廢嘅。咁我家姐都表明態度啦，你身為個男人，你面皮咁厚，有咩意義咯？佢唔信㗎嘛，除非我帶個男朋友出嚟俾佢見佢。帶唔帶出嚟？心喎。即係佢帶唔帶出嚟，你都唔應該黐住你啊！佢都唔中意你啊！你有咩用啊？唔好理佢。以前我家姐跟你個時幾窮都捱過嚟咧，你自己唔珍惜，依家你想好翻，你又唔係細路仔啦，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啦。去做你真係冇嘢做，一日到黑守住喺度喎，好似傻仔咁樣，係嘛？唔理佢咯，反正佢話佢走啦，過2日就走。過2日走喺呢度成2個月啦，一直喺度黑口黑面，好似個瘟神咁樣企喺度公司睇到都煩。呢啲係佢天生自帶嘅黑口黑面。我同你講，我家姐已經表明態度啦，佢唔中意你啦，佢亦都有自己嘅生活啦。你亦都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，個仔讀書唔使理㗎啦咪，日日黐喺度。我希望你咧，聽日就唔好再嚟我哋公司啦，嚟上班我希望唔好再見到你啦。我哋有我哋嘅工作要忙，有我哋嘅事業要做，你日日黐喺度有咩用啊？係咪啊？反正好翻冇可能好翻啦。我家姐已經同講咗啦，你以前點樣對佢，你依家後悔有咩用啊？大家啲年紀又唔細啦，係嘛？唔理佢咯，佢中意點點。你走啦，走啦，反正我唔理佢。走啦！仲喺度做咩啊？出去啊！出去啦！唔想見到你啊！你以後唔好嚟啦！我家姐表明態度話唔中意你啦，你唔好嚟啦！你翻去一翻你落地啊！